麥兜上次換完手機之後就搞咗個通訊錄，而家就準備搞個相簿啦，諗住斷捨離重新開始。佢打開個相簿，第一個相簿就叫做相愛嘅我哋，跟住麥兜就無言啦，跟住手指停咗幾秒，好唔忍心地就刪除咗啦。佢深呼吸，猶豫咗一陣，因為佢彈咗個 undo 出嚟，佢諗住 undo 呢，後尾都決定由得佢。跟住再睇一睇個相簿，有一個叫做最愛的默默，麥兜手指放咗上去，準備刪除，突然之間手機就彈咗出嚟啦。此人有1587張相，確定刪除。跟住默默心諗，有咁多咩？即係我哋一齊咗影咗咁多相啦。佢呆咗幾秒，然後都係決定取消，放低咗手機，飲杯水靜一靜先。然後佢將最愛的默默個相簿改成默默。佢心諗，有啲嘢未必需要刪除嘅，可能換個方式放喺人生嘅入邊啦。